我哋今日就嚟大名鼎鼎嘅大丸去打邊爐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喺大丸啦。好啦，首先我哋就 order 咗2個鍋底，一個係壽喜鍋，一個係壽喜燒鍋底，一個係冬陰功鍋底。暫時就上咗呢啲，跟住呢就有生雞蛋同埋溫泉蛋。哇！你睇下，一個係溫泉蛋，一個係無菌蛋，有蝦巴沙魚同埋魷魚。啊，仲有章魚小丸子啊！仲點咗香草丸子、海帶、鵪鶉蛋，仲有豆皮，仲有響明卷。首先係將啲肉放落去試2啖先，啲肉落去，放啲肉落去，肉，跟住要放喺無菌蛋度，再剪上啲無菌蛋，哇，正啊！呢個係冬陰功嘅魷魚，呢個係冬陰功嘅牛肉。再試下剪溫泉蛋先，正啊！再試埋我嘅冬陰功湯蝦、鵪鶉蛋烘雞蛋。呢個係芒果牛奶布甸，仲有麵筋針針。